Hello，各位街坊，我係紀文陳生，今日嚟到中山市區睇別墅吓，仲係市中心嘅別墅。呢度咧係中山西區彩虹片區啊。咁今日睇呢一套咧就上下4層嘅別墅，就係毛坯嘅，所見即所得吓。喺市中心好難得有別墅推出，呢度咧都係賣成嘅一啲清美貨，所以而家有啲特價單位非常之優惠噶啦。咁大家睇翻啦，前花園呢個就係前花園。前後花園咧加埋咧有60-70個方㗎吓，咁正門咧就喺呢度啦，咁啊做咗台階式入去啦。OK，咁呢度先係真正嘅入門，一邊咧就做咗衞生間位嘅，咁門嘅後邊呢一邊咧就係廚房，咁出到嚟啦，呢度啦就係飯廳啊，飯廳喺呢度擺翻1.8米或者2米大圓筒 OK 嘅，咁呢邊就客廳，客廳同飯廳咧有個升降嘅嚇，就後門位置啦，呢度就其實叫後花園啦，呢個位置。後花園咧亦都唔算大，但係咧喺呢度做翻個涼亭啦、飲下茶啦，夠舒服噶啦。呢度仲有一個負一樓嘅採光井。咁佢一樓咧就唔做房間啦，咁就做咗客廳、飯廳、廚房同埋衞生間。OK，咁喺呢度咧上就2、3樓，呢個位置落去就有負一嘅，負一個採光亦都好好嘅，亦都好高嘅。帶大家落睇下呢度呢個。嗱，呢個就係地下室啦。好誇張嘅，好高嘅，其實可以做2層嘅呢個地下室。呢個地下室面積咧應該係100方斗啦。咁而家就冇裝修啦，係嘛？一盞燈都冇嘅。咁就靠呢個採光整做採光，因為有咁高有個開陽啊，採光亦都係 OK 嘅。咁喺呢度日後做翻 KTV 啊、飲茶室啊，或者係做客翻會客廳啊，都幾舒服嘅，各位街坊。OK，咁地下室就係咁樣啦。咁我哋睇埋2、3樓嗰邊，走啦。好，呢度就係2樓嚇。2樓其實睇翻呢度樓梯位置啦，講真句喺呢度做翻個家庭 lift 坐3、5個人啲電梯啊，完全夠位置嘅嚇。咁2樓咧做2個房間，呢個係其中一個嚇。每個房間其實都係透房嚟嘅，睇翻呢邊啊，有個露台啦，呢個露台都幾大嘅，有5、6個方露台。OK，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廁所位，廁所位亦都夠闊嘅，所有咧都係透間嚟嘅。咁呢個房間講真擺2張2米大床都夠嘅啊，別墅啊，畢竟係 OK。另外一邊亦都係一個透間，咁呢個透間就南向，亦都係有個露台，呢個露台亦都好大嘅。咁而家南向下午時間採光亦都係好足嘅。OK，喺呢邊啦，呢邊就係一個屬於衣帽間嘅位置，佢都間隔好噶啦，到時就喺呢邊做翻衣櫃啦，呢度乾濕分離嘅衞生間啦，可以喺呢度做翻個。咁話緊2樓就2個透間嘅啫啊！如果係話想闊啲就將個露台打咗佢 ，OK。上翻3樓成隻大套間喺度 ，OK。好啦，而家呢度咧就屬於3樓嘅，3樓其實做咗一個主人房。嗱，先睇呢邊露台呢邊嚇，呢邊露台其實好多人會喺呢度搭多間房，因為上邊呢啲架已經做好晒㗎啦啊。呢邊其實外邊呢度咧仲有個露台嘅啊。其實睇翻人哋嗰邊啦，全部做翻啲太陽能板嚇。做多一層，即係喺呢度做個樓梯上翻去，上邊咧仲多咗一個天台啊！咁咧搭埋太陽能板喺內地呢邊，不單止唔使交電費，仲有電費俾你賺添。OK， 咁入翻主人房呢一邊啦，呢個主人房會比較大嚇。呢度其實就接近50-60方啦，咁隔離呢個位置咧都係有個大露台嘅嚇，呢個露台都比較大，近2米深嘅。咁呢邊就衣帽間啦 ，OK， 呢度咧可以做翻一個 U 型嘅衣帽間。當然呢個位置仲有衞生間啦，衞生間其實有咁長有咁闊，放翻嗰啲浴缸落去都 OK 嘅。咁話緊呢套別墅咧就喺中山嘅市區，確確實實係屬於市中心位置嘅，係屬於彩虹片區啊，西區嘅彩虹片區，大家都知道啦，衣食住行樣樣方便㗎啦。喺呢度10分鐘到可以去到中山北站，中山北站有車直接上到廣州半個零鐘，下到拱北亦都係半個零鐘，包括翻到深圳或者香港直接可以坐高鐵翻去㗎啦。另外咧，呢個屋苑亦都有中港直通巴翻香港嘅啊。如果係自己揸車嘅話，喺呢度出去咧就啱好係北外環同105交匯處。咁呢2條北外環同105咧都係快速車道嚟嘅，無論你上廣州啦、落珠海啦，或者去中山其他區啦，都係非常方便嘅。
咁話緊而家咧就係100萬唔使可以攞低成套落嚟啦。各位街坊有興趣睇市區市中心別墅嘅，歡迎我識我攞更詳細資料。OK，今期到呢度，下期見喎，拜拜。